犀利啊！今日我可以用我哋嘅粵語嚟介紹我哋呢一個石灣公仔。其實傳統文化都可以做到好潮嘅，好似喺我哋面前呢一套呢，就係我哋嘅醒獅鴨王，係帶有國潮風玩文創嘅一套藝作品。醒獅文化就係我哋嘅佛山傳統文化特色之一。我哋點解要做啲文創風嘅作品呢？我哋係想更多嘅年輕人同埋新一代嘅人去了解醒獅文化。喺你哋面前呢，分別有5隻顏色，佢係代表住5種唔同嘅含義。分別咧就係我哋嘅紅色係代表我哋嘅喜慶啦，而綠色係代表我哋健康啦，而黑色咧代表我哋嘅忠孝，而我哋嘅藍色咧就代表我哋嘅沉穩。黃色我最中意嘅黃色啦，黃色係代表我哋嘅財運。5隻獅子仔結合埋一齊咧，就係我哋嘅5福臨門。以上我剛剛講啊5隻嘅獅子仔咁好嘅寓意咧，其實咧代表送禮係送咩？係送我哋嶺南文化，送我哋嘅特色，送我哋嘅精彩。攞嚟送禮又好，自己屋企擺設都好，都係非常之可愛同埋有含義嘅。關注我，我會更加做更多嘅石灣陶藝俾大家。